歡迎係 cancel 咧，但係我嗰度但係咧，我個通告出嚟咧就寫明你7點之前就要睇一睇。其實今日咁好天咧，你都要睇一睇，因為有時我覺得有好多或者有啲計劃嘅永遠講唔出。大家咧就話，因為你都唔知發生咩事。今日咧就好簡單，想一路就經過條南橋，但係我哋就唔過，跟住直上去到 David 就轉咗，就由另外一邊條河落翻嚟，咁樣咧就跟住就喺後前過翻嚟，所以好多都係前面呢條咧就係其實你都可以講，不過就隔岸。大家就成日得開心。幾多最緊要嘅就自己個能力。有咩問題？好啊，冇問題啊，好啊 ，OK。嘻嘻。